翡翠設計有要求嘅朋友，不妨睇過嚟。上年時間范冰冰戴嘅嗰個好大嘅無事牌嘅耳嘴咧，受到好多人嘅關注。咁唔少粉絲都問錢錢，你哋有冇類似嘅款式？又想價格親民啲，品質又好啲嘅話咧，我就攞咗一啲小而美嘅無事牌嘅滿綠朵件，花咗足足大半個月嘅設計，做咗個無事牌嘅雙嵌。而呢對無事牌，佢嘅厚身係好夠嘅，顏色可以講係達到正陽綠。你睇呢啲滿綠帶種水又咁厚身嘅料，耳嘴嘅後邊呢，我用咗啲好時尚18K 嘅鏤空嘅托底，佢就顯得好有層次同埋光感。好特別嘅地方呢，我係用咗一粒粒嘅鑽石將佢圍鑲咗起嚟，好突顯翡翠嘅質感同埋光感。無論你參加日常聚會或者係某啲商務場合，唔使刻意去配搭，佢都一定會成為焦點。而家係耳嘴，你識咗錢錢之後，因為我哋有雙嵌同設計，你想將佢變成吊嘴或者係戒指都係 OK 嘅。仲有呢3款戒指，之前錢錢做咗2隻出嚟，一下子就俾大家收咗。今次花咗半個月嘅時間，又設計咗3隻，睇似一樣，但係每一個料佢都有唔同嘅，會根據你嘅手型或者係你嘅手指嘅大細咧，揀啱你嘅圈口。呢款咧就好啱日常戴啦，每一隻戴上手佢都好時尚大氣。呢啲就係錢錢每日花時間最多嘅地方。如果大家都中意我近期呢幾款設計嘅話，不妨喺評論區同錢錢交流一下，關注我，買翡翠唔踩黑。